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蘇婉兒。咁係啦，一嚟就跌，嘅唔係好好。好啦，咁你睇到我面前呢個波呢，就係咩嚟嘅呢？就係拉麵膠氣球啦。爆咗，冇咗添。係啦，咁我而家就介紹玩啲舊嘅拉麵膠啦。其實都唔算拉麵膠，係火太鬼，係啊，好好拉嘅。其實你唔可以話佢係超黐手嘅，其實都唔算係好黐手噶啦，係啊，係啦。咁你呢會見到佢係會黐住手嘅，但係又唔算係好黐，黐咗之後都可以搬翻落嚟嘅，係咪？所以我有少少感冒，係啦，好，跟住呢頭睇下。我而家就教你點整呢嚿火太貴泡泡啦。好，就係咁整嘅啦。你唔使好似我咁攤平啲布，攤平嚿拉麵膠先嘅。跟住你咁樣拉布，跟住呢嚿拉麵膠係拉到布，跟住拉到個塌翻落去張台度咧，就咁整到個泡泡噶啦。係啊，因為呢個啱啱個波穿咗咯。所以就謝咗啦，同埋你唔會特登整爛個波佢。如果唔係呢，佢呢就會黐住你隻手噶啦，好似我咁，會黐住咗噶啦，係啊。咁唔緊要啦，咁冇太大。咁係啊，塌翻上去先。如果有啲提示噪音咧，你哋唔使理佢嘅。係啊。咁係啦，整多幾次泡泡啦。咁你咧，如果想即係超大個泡泡咧，你就要捽圓啲，跟住攤平佢。咁我就話呢個啱啊，再碌一碌佢，攤一攤平佢就得㗎。係啊，跟住我要準備企起身嘅。係，已經整一個泡泡㗎啦。我就即爛佢先。好啦，已經爆咗啦，佢黐住晒成隻手係咪？佢黐住晒成隻手啊！係啊，黐住晒成隻手。sorry 啊，呢部機太細啦，所以成日跌機啊。不過唔緊要啦，跌爛咗都唔緊要，因為呢部機都對我冇乜所謂。部機爛咗咪玩第二部嚟拍。係啊，好，跟住我再拉多次。咁係啦，又有個波，咁我就特登整爛佢咯。好，已經爛咗啦又黐到成隻手都係晒。係啊，好。切翻好啲先。咁係啦。咁已經拍咗4分幾鐘㗎啦，但係都冇乜嘢要同你哋講啦。咁就齋話呢個泡泡好啦，就得㗎啦。好。咁我又整一嚿超大嘅泡泡出嚟，但係我之前整個超大咯，有咁高度咯，其實都唔算係好高㗎咋。係啊，你唔費佢喺度漏氣嘅咩？係咪？咁啊，特登整爆咗佢。其實我都唔想特登整爆佢。
因為佢有一個漏氣嘅窿，所以想黐埋佢，但失敗咗。佢又話：政府應該考慮提高智障人士照顧者嘅津貼金額。無線電視記者趙家群報導。碌，大家有咗廁所先啊！我覺得咁唔緊要啦。咁就到呢度啦，拜。